喂，K 生，好悶啊！我有冇得去街街啊？快啲帶我去街街啦！咚咚咚，真係啊，踢一踢先喐一喐嘅，都唔識做嘅。好啦，呢集就真係千呼萬喚始出來。個原因係因為我哋知道有好多觀眾可能就其實唔係好想睇 K 生 K 太嘅，係想睇加菲嘅。咁所以呢，我哋就開始一個新嘅系列。雖然我自己好糾結呢，究竟開唔開呢個新嘅系列啊？因為其實主要主角係我哋嘅狗狗加菲啦。哎呀，喺乜度？喺度。好嘢，終於係我做主角啦！點解呢？有食啦。因為其實香港可以俾寵物或者係狗落地嘅一啲商場或者一啲地方其實真係好多。其實可能大家據我所知啦，就淨係得3至4個商場可以咁做嘅啫。我哋身處嘅赤柱廣場啦、D2 Place 啦，同埋南豐紗廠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心諗糾結過就係話，我就算拍個系列，可能都係得3至4集啫喎咁我每間餐廳食每間餐廳，餐廳我呢度都提埋先。我哋喺呢個系列裏邊就盡量唔會 specific 介紹餐廳嘅。個原因係，如果大家有睇好多寵物 group 嘅話，都知道咧，某間餐廳俾人開咗名之後咧，就會有一啲無聊人士去追擊嗰間餐廳啊，令到嗰間餐廳不能夠再招待狗狗啊。因為其實呢個同食環條例係有關嘅。而家香港大部分嘅食肆咧，其實佢所謂可以招待寵物，都只不過係用一個外賣嘅形式，俾大家坐喺出邊。嗰個 area 就唔係屬於餐廳嘅，咁啊勉勉強強，你帶隻狗坐喺度，就坐喺度啦。個店家就我乜都唔知㗎，咁用一個咁嘅偷雞方式啦。咁如果俾一啲好，我唔可以話冇愛心啊嚇，可能係正義之士係啦，去知道嘅話咧，就會投訴到個間餐廳係不能夠再接待狗狗。咁所以我哋喺呢個系列裏邊係唔會 detail 仔細咁介紹餐廳嘅，盡量避免啦。除非嗰間餐廳係真係攞正牌係可以，但係其實我唔知邊啲餐廳係攞正牌可以招待寵物嘅。咁所以咧，我哋做到嘅嘢就只可以盡量帶大家行一下寵物可以行嘅商場啦。嗱，加菲，咪話唔益你啦，係咪想做 YouTube 狗啊？係嘅話，幫我介紹下赤柱廣場啊！難唔難㗎？係咪照稿讀就得㗎啦？你都係想啲觀眾睇耐啲，拖下時間咋？喂，你哋唔應該講句要講埋嘅，罰你今日冇雞雞食。唔好啊！最多而家即刻介紹翻啦！赤柱廣場就係喺香港島南邊嘅赤柱，附近有赤柱大街、美利樓、赤柱市集啊！呢輪成日都講市集喎，仲有卜公碼頭同埋馬坑公園添啊！冇錯，依套嗰方面咧都唔難搞，你可以喺赤柱廣場入邊揾餐廳食嘢啦，赤柱大街亦都有啦，豐儉由人嘅啫。你更加可以喺快餐店買個外賣，坐喺呢一啲畫面見到嘅位度食都得嘅。有嘢食，開心仔。食飽啦，可以快啲去玩啦！去啊！做咩幫我喺度啊？喂，唔好走喎！稍安無躁，揾你做下 model 啫。因為想同觀眾朋友講下咧，赤柱廣場咧其實有好多呢一類型嘅 dog parking 嘅。萬一大家拖狗去嗰時咧，如果要買下嘢食啊，
去過洗手間嘅話呢，呢一啲嘅 dog parking 呢就幫到大家手啦。通常呢，我哋嘅行程呢都係由赤柱廣場出發啦，沿住赤柱海濱長廊去到最尾嗰個灘度，但係未去到赤柱後灘㗎，跟住就會折返㗎啦。翻嚟嗰時呢，就經赤柱市集，經翻海濱長廊，就去到美利樓同埋卜公碼頭，最後就翻返去赤柱廣場。行咗咁耐，水啊！我想飲水啊！水啊，中啊！傻啦，喺個灘即係球場隔離，其實有水機㗎，見水就沖，飲海水飲死你啊！消暑解渴。由海旁一直嚟就會嚟到赤柱大街，可以做一日遊客啦。突然間我好似喺香港做遊客咁啊，好開心啊！加菲你又講得啱喎，其實耐唔耐當自己係一個遊客嚟香港旅遊，抱住呢個心態，人都輕鬆啲嘅喎。赤柱呢個休閒市集呢，今次就講咗可以俾狗入嘅。以我哋以前嘅經驗呢，去搞咁多次，其實都可以俾寵物入嘅。其實你正話唔請我食雞雞，你睇下我幾叻，我自己賺自己食，叔叔同姨姨幾中意我，仲有其他咪會買俾我食咯。唉，知你叻啦，有毛有翼啊嘛。正話提過嘅 dog parking 呢，其實喺超市出邊都有嘅。咁萬一你要去買餸啊，買少少嘢食啊，都可以掛隻狗喺度先㗎。我又可以做 model 啦，係咪啊？嗰度有一個寵物共享空間嘅，不過今日會閂。
係咪可以玩隨意門咧？我好中意玩隨意門嘅，一開門就去咗第二度噶啦，好好玩嘅。隨意門唔係隨意門嚟㗎，lift 嚟㗎。貓狗係要搭1號 lift 㗎。好，我哋嚟睇下先。呢度亦都有狗嘅專用 lift，就係呢架1號 lift 啦。如果揸車嚟嘅朋友仔呢，就要留意翻赤柱廣場免費泊車嘅條件啦。星期六、星期日同公眾假期嚟嘅話呢，要夜晚6點後入車呢，先至享受得到免費泊車嘅。詳情最好去一去佢嘅官網度睇一睇啦，因為情況有啲複雜啊。另外就要多謝大家嘅支持啊！因為我哋出呢條片嘅時候呢，我哋嘅訂閱數呢就過咗2000噶啦，俾啲掌聲大家，多謝晒。所以呢，我同 K 太就想做一個2000訂閱 Q&A， 有咩想問我哋嘅，歡迎大家喺呢條片下邊留言，又或者喺 Instagram follow 我哋，跟住 DM 我哋都得。咁我同 K 太就會收集晒大家嘅問題，再慢慢咁解答噶啦，問乜都得嘅。行到好攰啊，其實快啲翻屋企食飯啊！朋友仔，你哋記得要 CLSS 留言、點讚、分享、訂閱，支持我加菲啊！我而家要趕翻屋企食飯啊，下次見，拜拜。